去間酒店啊，老婆嚟啦。好唔開心啊？開心啊！好唔好玩㗎？好玩啊，幾靚！酒店好靚啊，睇下先。哇！我哋就住呢間喎，係咪啊？哇！好燒埋啲先。咦，見到我哋嗰層喎，6樓嗰層啊，閂咗簾㗎，睇下。係喎。啊！依家就係所謂嘅天夢之床，幾靚！哇，好有型㗎！好，呢度就係梳化，哇！出去就係好光嘅露台啦。哇，睇下幾靚！呢就係個露台啦。哇，有張椅嘅。行出去睇個 view 先，哇，好靚個 view！成個海灘睇好晒㗎。哇，好誇張啊！即係成個海灘影到晒喎！哇，成個湖景啊！你會議咧好似係咪啊？呢度曬緊日光浴啊！誒，好嘆喎！係咪？你周圍望下風景。大風添喎，好風啊！係咪好風啊？好舒服啊，好似。係啊，日落啦，就快。就快日落啊！係啊。係咪睇日落啊？真係好喎，幾靚個海灘啊！係啊係啊。